喂，Hello，大家好，又係我期貨浪人啊，第265次每週和你傾啊，照舊啦，開始前記得啦，CLS comment like 同 share 同埋訂閱我期貨浪人同埋我埋隔離嘅鐘仔，一路身邊就通知你啊，記得 follow 我哋新嘅 IG 啊，好，咁啊，事不宜遲啦，咁啊先翻嚟講翻港期先啦，咁樣係啊，咁啊港期上個禮拜走勢咧都叫做即係先高後急挫啦，因為即係最明顯就係即係好明顯嘅係走弱嘅，係啊，咁啊期指即係叫上週一度曾經啦，即係上過翻呢一個25000啦，係啊，上過25000，其後即係受住啲科技股嘅回吐啊，或者宏觀嘅嗰啲利淡嘅消息啦，拖累啦，咁啊期指即係連續幾日咧都係打落去嘅，即係亦都失守埋嗰24000嘅關口，咁啊再加埋美股 AI 嗰啲半導體股勢雖然係強啊，但問題就係我哋香港嘅ATMX 等呢啲傳統科技股咧就缺乏咧即係吸引力啊，冇新資金入去，係啊，咁啊即係騰訊啊、美團啊嗰啲全部都係見到都係高位回落翻，直接拖累翻港股㗎。咁上個禮拜即係叫收喺呢個23800呢個水平嘅，係啊，我哋望一望個中線走勢先啦。咁啊，其實見到啦，即係佢星期一啦，即係星期一高開咗啦，見過25000啦，係啊，其後就即係一直都提過啦，即係我哋喺 IG 都有提過，就係話24800好重要嘅，跌穿咗嘅話，即係代表升勢就完結嘅啦。因為我哋睇到個中線嗰個6區位置咧，呢個位置正正就喺24800呢度嘛。係啊，咁啊，結果星期二啦，咁啊已經叫佢跌穿咗，正式跌咗，咁啊形成港股一路向下落去咁樣，直接達到去到禮拜五去到紅區嗰個位置。係啊，咁啊相信即係而家。即係都叫點講咧？中線嚟講啦，暫時啦，我諗暫時睇都係嗰個弱勢，應該仲有機會維持多一段時間。係啊，咁啊要等待即係好明顯嘅轉向先可以睇翻好。係啊，咁所以大家記得要留意住我哋嘅 IG 啊。好，跟住我哋睇翻埋啲位啦。好啦，咁下個禮拜啦，我將個普彈分水咧就擺咗23747至到24140嘅，即係話如果失守咗呢個區域嘅話咧，係繼續維持睇淡嘅。向下目標啦就一個啦，即係23333啦，第二目標係22958，即係同23000有啲關係啦咁樣。係啊，咁啊當然啦，如果佢後市佢可以即係收復翻企翻24140嘅話咧，咁有機會叫初步轉。即係有機會初步要轉翻強少少啦，係啊，咁啊向上目標啦就係24371啦，第二目標係24816嘅，係啊。好，跟住我哋講黃金啦，黃金喺呢個即係上個禮拜即係國際金價嘅走勢咧，都係呈現一樣先高後低嘅，連續3個星期都係向下跌，即係都係向下跌嘅，係啊。咁啊現貨黃金即係上個禮拜啦，即係曾經即係一度叫做受住美國同伊朗嗰個達成嗰個停火協議呢計嗰個刺激啦，咁所以黃金曾經一度咧就上過即係呢個4380蚊4380蚊呢個水平嘅，係啊。但係隨住之後咧，美聯即係個新任美聯儲個主席啦，放啲即係好強烈鷹派嘅消息出嚟咧，就搞到明年就有機會係會進一步會收緊翻個貨幣政策嘅，咁令到美元咧個走勢就走強咗，咁再加埋嗰個週初啊，即係週初即係美伊嗰個達成咗停火協議啊嘛，咁啊即係話會開翻嗰個海峽啊嘛。咁所以金價暫時就升咗上去，但係禮拜五瑞士官員就喺度講話，美伊嘅和平協議判斷個談判就取消咗咁樣，令到嗰個通脹嗰個問題就即刻有急劇出現啦。咁啊令到金價都即刻回落，咁同時間高盛都將黃金都將目標位都調低咗，咁啊進一步壓到落去4150蚊呢個水平度，係啊，咁所以黃金啦，暫時短線嚟講啦，我哋都會暫時維持都係睇翻淡先嘅，係啊，咁所以下個禮拜有個好淡分水，我擺咗喺呢個4146至到4234蚊度，係啊，咁即係話如果佢未人企穩呢個位置咧，都係繼續向下望嘅，係啊，咁向下望第一個目標啦就係4073啦，第二個目標係4006啊，係啊。咁啊，當然啦，如果佢收復翻，即係可以企翻4234嘅話咧，咁就叫暫時叫做擺脱咗危險嘅區域啦。不過向上反彈嘅難度都有啲
壓力嘅，都係有啲阻力嘅，係啊，咁啊，所以上面先望翻啦，4308啦，同埋4378呢個位置，係啊，因為呢個位置即係上個禮拜前個禮拜呢啲位都應該有啲阻力嘅，係啊，咁當然佢可以即係企得翻4234之上先再考慮，先再諗下，到時先再 update 大家啦，係啊。我跟住講道指啊，道指亦都係一樣啦，即係整體幾個市場都係當然一定係關注嗰個美伊達成嗰個停火協議㗎啦，咁啊個個都一嘢就衝上去，咁當然啦，原油就會送出會回落啦咁樣，因為就對翻即係令到解除咗即係解緩咗嗰個市場對長期通脹嗰個擔憂，係啊，咁所以導致禮拜1、2咧呢度好勁啊，又出歷史新高啦，一度曾經抽到升到52,700點呢個水平嘅，咁但係隨後星期3啦，大家都知啦，咁啊 FOMC 講話利率維持不變，而新任個主席啦，佢放鷹派出嚟話要加息啦，搞到個市都即係2年期個美債都急升咗上去，係啊，咁啊導致一日單日啦，即係到啦曾經由高位呢個位置咧係急坐差唔多成900點落去嘅，係啊，咁啊叫做道指啦，咁即係上個禮拜都叫做收復翻嗰個，最終啦都收復翻52,000一個水平嘅，係啊。咁所以而家整體會進入一啲可能調整期啦，咁啊，即係所以大家要 monitor 住一個重要位置51,782嘅，係啊，咁啊，如果呢個位置都失守咗嘅話，短期將會繼續會調整嘅，向下目標啦，就望翻一個啦51,309啦，第二目標係50,954呢個位置嘅。係啊，今日如果後市佢可以突破翻呢一個啦，即係52,250咧，咁先有機會再繼續轉翻強嘅。向上目標咧就係52,627啦，即係近住上個禮拜啲高位嚟嘅。第二個就係53,112嘅。咁所以下個禮拜啦，記得用個位嚟判斷好比較好啲。咁啊，好大分水，即係擺咗51,782至到52,250啊，係啊。好，今日我哋到最後講埋納指啦。咁啊，納指都係一樣嘅，即係因為嗰個又係嗰個通脹嗰個問題啦，激發咗嗰啲利率咧，咪好敏感，即係對呢個利率係較為敏感嘅科技股啦。即係大部分都飆升嘅，咁亦都曾經殺一度，即係叫做殺過上去咧，挨近去3萬1呢個水平嘅。但係當然隨後大家知發生咩事啦嘛。咁啊咁減所以搞到嗰個啲科技股咧都跟住都重挫翻嘅，曾經試過爭啲失守過3萬點嘅關口㗎，不過幸好星期五叫做兜翻上去上翻30,600點啦，咁就係啊，咁啊暫時啦，即係納指短時嚟講都暫時都唔會睇得太過淡住嘅，暫時因為佢即係對比翻道指佢係靚啲嘅，好個位即係靚啲係。咁啊，所以納指暫時判斷覺得佢係應該有機會係一個高位度震盪啦。咁所以我擺個好淡分，所以擺咗喺呢度啦，30,272至到30,744啦。係啊，咁啊，如果佢企穩到30,700點咧，即係繼續維持睇好啊。向上目標咧就要第一個啦，就31,160啦。第二目標係31,504嘅。係啊，咁啊，但係當然啦，如果佢失守咗呢個30,272咧，咁即係再要代表咗佢有機會進入翻呢個調整回吐調整嘅。向下目標咧第一個啦，29,956啦，第二目標係29,718嘅。啊，好，咁啊，今日分析咁多啦，記得 follow 翻我哋嘅 IG 同埋加入我哋嘅 Telegram 嘅廣播台度，係啊，免費嘅，唔使錢嘅，我哋每日都喺嗰度 update 啲即係 update 嘅新市場嘅。好，咁啊。下個禮拜我有機會做唔到片，不過未知。好，不過by the way，咁啊記得俾個 like 我哋啦，你嘅支持就係我同我團隊嘅動力嚟噶啦，係咁，拜拜。